大家好，各位觀眾，今集我哋講下如何認識評估吞嚥能力。咁咧好多時好多朋友都會問啦，隨着年紀越大，其實我哋係咪都會面對吞嚥嘅問題？甚至乎我哋去到某一個歲數，係咪一定要食啲吞嚥友善嘅餐線？其實我哋最重要嘅係每個人身體狀況都唔同，我哋要揾合適嘅專業人士幫我哋評估先知道嘅。咁今日我哋好高興咧，就邀請到PolyU Dr. Elaine Kwong 咧同我哋講解。Hello，Dr. Elaine。Hello。咁其實吞嚥困難同年紀係咪有直接嘅關係咧？其實年紀會係其中一個吞嚥困難嘅成因啦。咁但係你係咪一定講到話一定年紀好大就會一定會有吞嚥困難啊？又唔係喎。咁我哋都確實有見過好多例子，就係可能去到90歲、80歲都仲係話食得好好啊，完全唔使改變任何飲食習慣啊咁所以會係其中一個導致吞嚥困難嘅成因，但係未必係講緊係100% 一定會發生咁樣。咁我知道咧有啲病患啦，例如喺中風啊或者癌症嘅病患者咧，咁佢哋都會有吞嚥問題啦。咁佢哋喺醫院嘅時候都應該有專業人士去適切去幫佢哋檢測啦同埋跟進啦。咁如果你一啲長者佢屋企嘅照顧者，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助佢哋去了解到有冇問題咧？我哋點都係直接就係希望揾言語治療師幫手㗎啦。咁但係言語治療師都仲有唔同嘅方法咧去處理啊、去評估啊咁樣嘅。喺醫院會有好多好合適嘅儀器啦，佢哋隨時可能做到一啲影像檢查啊咁樣啦。咁但係係咪一排就有啊？又或者係咪每個人都會喺醫院度做評估啊？其實都未必嘅。譬如而家喺社區裏面啦，喺院舍裏面啦，其實都有言語治療服務啦。咁喺嗰啲地方嗰個場景，其實都可以做到評估啦。咁又或者係一啲譬如私人執業嘅診所啦，或者一啲即係個別我哋叫做自由身嘅言語治療師咧，其實都可以提供到評估服務嘅。咁但係當然做嘅用嘅工具啊，用嘅評估工具或者評估嘅方法，未必就係同我哋醫院啊完全一模一樣啊咁樣。咁好多時可能照顧者未必話會咁快脆，可能去到醫院啦咁樣。咁有冇一啲叫做可能啲評估嘅工具係一啲簡單啲嘅，係俾照顧者去好容易去認知、去了解到究竟我身邊屋企人有冇呢個吞嚥問題咧？唔係100%絕對準確啦。最簡單嘅其實有問卷嘅檢查啦。其實有一份問卷叫做 EAT10 啦。咁外國嘅一啲問卷嚟嘅。咁但係我哋喺香港咧都即係做咗一啲翻譯啊。嚟緊可能都會有一啲數據啊，就係譬如你填完嗰份問卷過咗幾多分啊，就有機會有吞嚥困難，即係講緊嗰個篩查啊咁樣嘅情況啦。呢個最簡單，自己都做到，或者屋企都做到。再多啲啦，我哋都真係可能去揾翻言語治療師。咁頭先講過啦，唔同嘅場景用唔同嘅工具。言語治療師咧最簡單最基本咧就係用一對手同埋佢哋嘅腦啊去做一個評估。講緊嘅就係一種叫做臨床嘅吞嚥評估，唔需要用啲好特別儀器咁，可能會見到治療師咧就係用佢嘅手指啦，就係擺喺唔同嘅部位啊，咁就去揾下每一個部位個協調情況，譬如條脷向後吞、向後喐嘅時候，個 timing 啊，嗰個力度啊，再加上佢個譬如個 larynx 啦，個喉嚨向上升嗰個幅度啊、力度啊，咁呢個都係一個唔係好需要特別儀器嘅一啲評估，咁基本上任何場景都可以做得到嘅。咁我知道咧就係社聯推出嘅照護食標準指引裏邊都有個 EAT10嘅工具啦。咁當中都提過啦，你啱先提過言語治療師係扮演住一個好重要角色啦。有吞嚥問題就要揾言語治療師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言語治療師當中同吞嚥困難扮演嘅角色係啲乜嘢咧？咁最簡單嗰種臨床評估啦。咁另外就當然啦，睇下個情況同埋睇下有冇嗰個工具嘅 availability 啊，即係有冇合適嘅設施啦。其實都仲可以做一啲再深入啲或者需要用到一啲 instrument 嘅評估嘅。咁呢個都係喺個評估嗰方面，即係睇翻個吞嚥嘅機制啊，成件事佢能力嗰度。咁下一步可能就要諗下其實呢個患者呢個病人啦，其實佢仲適唔適合食某一種嘅食物啊，某一種嘅餐啊，咁可能就幫佢諗翻一個治療嘅方案。咁治療方案其實包括兩大方面嘅，一個就係叫做復康性嘅治療啦。簡單而講咧，其實就係將佢冇咗嘅吞嚥功能訓練翻俾翻佢。
即係 restore 翻個吞咽功能，可能做一啲運動啊，做一啲吞咽嘅練習啊咁。咁另一大類嘅治療嘅方向咧，其實就係一個補償性嘅治療方向。講緊嘅就係可能治療師就會幫個患者揾翻佢最合適咧而安全食得到嘅嗰種質地，同埋飲得到嘅嗰種稀結度，未必係直接改變緊佢個吞咽功能，改善緊個吞咽功能，但係我哋都揾翻一個用個食物同飲品去就翻佢，去等佢可以進食同進飲啦。咁再加上都可以再做多啲嘅，就係會唔會有啲姿勢啦？佢會唔會個頭擰去某一邊啊？可以補償翻佢嗰邊嘅肌肉嘅一啲 weakness 啊？咁呢個就都係即係補償性治療嘅其中一種。咁我諗治療師係最主要係做呢兩大方面啦，評估佢吞咽功能，然之後揾翻一個即係啱佢嘅治療方案。咁啊都想了解下啦。如果我哋一啲照顧者去揾一啲言語治療師啦，咁一般嚟講，我哋都會去啲公營醫院去揾啦。咁但係有啲你知道公營醫院可能都要排期，都要等一段時間啦。咁有啲私營嘅，我知道有啲診所啊、私營嘅 clinic 咧，佢哋都可以有言語治療服務嘅。可唔可以簡單講一下如果真係我照顧者有吞咽問題啦，屋企人咁可以有啲乜嘢途徑去揾到言語治療師做評估同埋做follow up 咧？咁除咗喺公營嘅醫院嗰度，即係有言語治療服務啦，呢個最直接，大家最理解啦。其實私家醫院啦都有言語治療服務啦，亦都有一啲有唔同嘅一啲儀器檢查啦，可以做到嘅。咁另外就係私家嘅言語治療診所啦，都會揾到言語治療服務啦。咁另外，如果嗰位患者咧，其實係住喺院舍嘅，其實院舍都有啲住院舍啊，又或者係嗰個即係 NGO 裡面請嘅言語治療師都可以提供到即係處理到吞咽困難啊咁樣。咁我哋譬如揾到我哋言語治療師去幫你去了解吞咽困難啦，咁都要做評估啦。咁評估可唔可以幫我哋講解下評估嘅過程係包括啲乜嘢部分，同埋係咯有啲乜嘢我哋需要去了解多啲嘅？第一步亦都未必係最影響到即係真係搞個患者嗰個部分，可能就係問一啲佢嘅 history 先。可能問個患者啦，最好就咁。如果唔係嘅，可能屋企人話俾我哋聽，其實佢個 concern 係啲乜嘢？會唔會某一啲情況底下佢食得最差，或者係某一個病有一個譬如中風之後佢成個改變係點樣？咁攞到一啲背景資料先。咁另外就係未必需要用儀器嘅，頭先我講咗少少嘅就係一個臨床嘅吞咽評估，就係治療師真係用佢嘅觸診啦、觸覺啦、手指啊去揾翻唔同嘅吞咽嘅結構，佢嘅配合、佢嘅力度嘅幅度啊，喐得好唔好啊，條脷同埋個喉嚨啊個上升嘅幅度啊咁樣。咁呢個都可以係一個唔需要用儀器做嘅一啲叫做評估嘅一啲方法啦。咁另外咧，其實我哋都仲可以加入啲儀器咧去幫手去睇翻成個吞咽功能嘅。咁因為吞咽過程喺裡面噶嘛，唔係表面睇得到，咁所以就需要用一啲特別嘅影像技術啦。譬如VFSS 啦，我哋有一種技術叫做吞背 X 光造影檢查啦。其實就係簡單嚟講咧，就係用個X 光嘅儀器，然之後請嗰位患者咧就吞一啲有顯影劑嘅食團。咁因為佢有顯影劑啊嘛，咁所以 X 光咧就會好清楚咁睇到佢其實佢行咗邊條路啦，行得啱唔啱路。咁我哋亦都可以睇到裡面嘅吞咽結構點樣配合。咁呢個就又需要用到 X 光嘅一個技術啦，VFSS。咁另一種嘅影像技術咧就係用內窺鏡嘅，我哋叫做 FEES。咁係點樣做嘅咧？最主要就係一個軟性嘅內窺鏡，經過個鼻哥，就擺入去個咽喉嘅附近嘅位置啦，跟住望住，直情用個內窺鏡拍住佢，用個攝影機拍住，究竟嗰個食團點樣行咗去邊度？吞完之後會唔會有啲仲黐咗喺度啊？咁樣，咁都係一個影像技術啦。另外
仲係影像嚟講咧，其實就係譬如超聲波啦，亦都係近年我哋喺燃料治療即係個界別裏面，其實都相對講得多嘅一個技術嚟嘅。佢就相比頭先講嘅 VFSS 啦、X 光方面啦，或者用內窺鏡啊，佢個入侵性就相對低啦。起碼佢冇輻射，同埋佢唔需要好唔舒服咁樣擺支內窺鏡入去個鼻腔啊咁樣。咁我哋需要用嘅就係一個即係超聲波嘅探頭，就係擺喺個下巴啊呢個位置咧，其實就可以都睇到一啲個別嘅吞嚥嘅結構。咁又係啦，我哋通過睇到佢哋嘅配合啊，佢哋喐嘅幅度啊，都可以幫到治療師去更加準確咁判斷其實佢個吞嚥嘅動作同功能係點。咁頭先講嗰啲就主要係關於即係影像方面嘅。再多啲嘅一啲儀器咧，譬如都相對冇咁常用嘅譬如我哋有一種叫做 manometry 啦，叫做 high resolution manometry 啦。佢最主要咧係即係個技術上咧，就係將一條管咯，一條喉仔啦，又係由個鼻哥咁樣擺落去到喉嚨啊、咽喉嘅附近位置，去睇下吞嘅時候，我哋要擠噶嘛，我哋要 squeeze 噶嘛。其實嗰個壓力、嗰個力度夠唔夠？咁呢個就未必係直接係影像，但係亦都可以知道佢嘅吞嚥功能係又做得好唔好啊，夠唔夠力啊咁咯。咁另外就係有一種叫做EMG， 主要就係 surface EMG、SEMG 啦。其實就係用要黐電極啦喺吞嚥肌肉附近面頭咧，最緊要最主要就係面頭，就睇下佢吞嘢嘅時候，佢個 contraction 佢肌肉嘅收縮嗰個力度，佢又係啦足唔足夠？亦都係可以反映緊其實佢個吞嚥功能係足唔足夠。咁主要啦係呢幾大類嘅儀器檢查。咁啊，Elaine你都講咗好多唔同嘅檢測工具喎，原來。咁啊，我啱先聽到有啲入侵性同埋非入侵性啦。咁其實兩者有冇話邊啲好啲，邊啲唔好啲咁樣嘅？其實就冇嘅，因為佢哋唔係即係我諗每一種嘅工具啦。就算講緊係影像嘅工具啦，其實佢哋都唔係互相取代緊邊一種，亦都冇話邊一種最好。譬如有入侵性同非入侵性，咁但係咪入侵性一定唔好咧？又唔係喎，睇下我哋想睇乜嘢。譬如 X 光，佢雖然有輻射，但係佢睇個食團嘅走向係最清楚嘅。譬如內窺鏡，佢雖然好唔舒服，但係佢又幫我哋揾到一啲 residue，即係吞完之後會唔會有嘢剩咗喺度。咁你話超聲波，佢最舒服喎，係咪最好咧？又唔係喎。因為佢確實有啲器官有啲結構，佢係未必睇得咁清楚。咁所以每一種嘅工具都有佢好同唔好。咁作為治療師咧，其實我哋就要好了解啦，我哋想睇到嘅資料係乜嘢，佢哋嘅好處唔好處。咁同埋當然都要睇下有冇咁樣嘅設施可以去選擇啊咁。咁啊，Elaine同我哋講咗咁多嘅檢測工具啦，好多儀器啦，咁啊檢測咗之後啦，真係我哋診斷咗我哋患者有吞嚥問題啦。咁之後個跟進，言語治療師又會點樣去做咧？首先我哋都盡量希望恢復翻佢嘅吞嚥功能嘅，咁希望做一啲復康性嘅治療啦，可能做翻啲吞嚥 exercise 啦，希望嗰個吞嚥功能可以恢復，或者甚至即係起碼好轉咁樣啦。呢個係一大方向，第二個大方向就係嗰個我哋叫做補償性嘅治療啦。其實就係雖然有啲患者個吞嚥功能可能係未必有改善好多嘅，或者我未必一時三刻改善到嘅，咁但係佢都要食噶嘛，佢都要飲噶嘛。咁但係我哋就揾一啲合適佢安全嘅食物質地，合適佢而安全嘅譬如飲品嘅稀結度，咁起碼佢可以係有一個即係安全嘅環境，但係可以做到進食進飲啦。又或者我哋可能會睇下佢會唔會喺某一個姿勢啊，或者佢有啲人係即係挨斜少少，又或者有啲人係唔可以挨斜，即係其實用一啲姿勢上面嘅一啲補償，我哋都可以幫患者去做得到嘅，去揾一個方法嘅。咁所以睇到言語治療師都唔係單純淨係做治療喎，其實係食物方面啦、坐姿餵食方面啦都會跟進啦咁樣。咁今日咧就係好多謝Elaine啦，同我哋講解咁多資訊咧，就係點樣評估我哋吞嚥能力喎。